婆同我嘅感情係好好嘅，因為由細到大佢湊大我，佢嘅每一日就係我嘅每一日。擘大眼都瞓落床，其實我都係喺婆婆身邊。咁嗰陣時朝早咧，咁食完早餐同我去買餸。我哋行喺路上咧，我婆婆會同我講好多嗱，你出嚟咧，萬一第時大個仔啦，你要自己翻屋企，你要認路啊，咁提點我過馬路要小心啊。佢就會一路拖住我手。以前我唔覺得有乜嘢，特別係當我依家做爸爸，我要照顧個仔，就好體會到其實每一次行喺馬路旁邊嘅時候，婆婆行外邊嘅，佢一定等我行入邊。咁我哋當時歐莊嘅個市場係地下好多水嘅，成日會彈到，咁婆婆仲要另外攞個手巾仔，成日有時彈到我咧，佢仲會彎低腰同我抹，好細心。有一次大雨，我婆係弓住腰要孭起我，唔想我整濕，佢擔住把遮，又要一隻手托住我，隻手仲要係挽住嗰籃餸，咁樣托住我慢慢行。但係我想落嚟，我婆婆唔肯放。佢一路堅持，一路同我行到翻去。其實嗰個日子係，我覺得好美好嘅。我記得嗰日我放學翻去，好肚餓，嗰種肚餓你好難捱到晚飯時間。咁後來我婆婆咧就喺廚房捧嗰碗水蛋俾我，睇住熱啊，唔好淥親啊咁。我話正啊咁，一食落口，開頭係好香、好嫩滑嘅嘢。入口之後，我一咬，誒，點解底下有啲韌韌地，好甘香嘅？誒，肉嚟嘅喎，嗰種幸福感唔知點形容。一開頭係肚餓，大羹不到一半，就嚟食晒啦噃，就開始細羹慢慢嗒，個速度明顯係慢咗，我唔捨得食晒。舐碗就唔至於，但係我嗰個羹係可能刮到個碗係乾淨到洗完嘅乾淨碗咁食到。第一次滗起個羹蛋放落口入邊嗰種溫度、嗰種質感、嗰個味道嘅嗰種衝擊，係依家我都係記得好清晰嘅。嗰個係第一次食，好幸福。咁所以我細個咧，其實我身體素質都幾強壯嘅，係幾好嘅。我都覺得係有賴於佢一路好細心嘅照顧嘅我咯。我哋依家呢個年代嘅人好難想像，個月到月底係真係使到乾乾淨淨，係啱啱夠生活嘅。嗰種狀態下，我婆婆係為咗我，佢仲要留有呢個雞蛋啦，同埋個少少瘦肉嘅嗰啲錢。佢買餸錢，佢係要計得好準。其實諗翻係，覺得呢份恩情係還唔完嘅。其實材料就真係好簡單，食飯碗蒸一碗，嗰度其實就係一隻雞蛋，另外攞少少新鮮嘅瘦肉，剁到好溶嘅。而且我記得，因為我婆婆年紀大，咁老人家揸住菜刀剁，其實佢係好攰。長年累月，佢就一路係為我做呢樣嘢。咁跟住就攞隻雞蛋出嚟打落碗，先化好佢，跟住落適量嘅溫水，再繼續化，打勻佢，就將瘦肉放落去，再一齊化。咁最後就落啲咁多雞精，刮走嗰啲發出嚟嗰啲泡，嗰啲泡係會破壞口感嘅。蒸嘅時候一定要落個蓋，冚好佢蒸咧，啲口感就會好好多。大概係10分鐘到12分鐘左右。蒸好之後咧，再落啲咁多花生油，同埋滴幾滴麻油。佢會落適量嘅生抽，溝老抽，再淋落去。我係好記得嗰啲豉油一滴落去，跟住隨住佢嗰個蒸水蛋嘅面係唰聲咁樣散開，我覺得好好味。即係人就係咁啦，人性係好犯賤。有嘅時候，開頭你覺得哇好正，慢慢你成咗習慣，慢慢習慣長咗，你會可能有啲煩，唔識珍惜。嗰陣時係我高一，都係晏晝，我婆又係怕我肚餓，咁佢整俾我，但係當時我就又係啊，咁婆婆唔使整啦，咁麻煩，我喺出邊我都可以食其他嘢啊咩咁。我婆係冇出聲，佢話咁係咪唔整噶啦？咁我話係啊唔使啦咁。
但係估唔到唔整之後，慢慢斷咗呢樣嘢，到自己開始識得珍惜嘅時候，係發覺原來有啲嘢翻唔到轉頭，真係有啲嘢唔係必然嘅。高二、高三嗰陣時，有一晚我做緊功課，突然間佢喺屋企暈低咗，我哋即刻就近送去我媽媽嘅醫院。咁喺醫院走嘅，佢走咗之後，我哋送佢遺體翻鄉下。即係可能有啲人覺得，哪怕係親人，但係遺體佢哋可能會有啲驚啊，有啲咩？但係嗰晚我係完全一啲都冇。嗰部係救護車嚟嘅，我坐喺後排，包括爸爸媽媽坐喺前排，佢哋都唔知。我係一路揸住我婆婆嘅手，包括中途司機話肚餓，我哋中間佢哋落去食咗個宵夜。我話我唔肚餓，我想坐下。沿途咗400幾公里，我係一直冇放過手，同婆婆講咗好多嘢，亦都同佢提到過佢整俾我食嘅家常嘅餸。我係同佢講翻我會好掛住你以前俾我所有嘢。我從來未試過感受到即係一個對自己咁關心、咁照顧嘅人，係婆婆俾到我最強烈嘅呢一種感受。從此之後，我係再食唔翻佢手藝嘅嗰種好特定嘅味道，嗰種香味、嗰種口感，同埋食落口嘅嗰種冇辦法解釋嘅感覺。即係呢樣嘢係刻咗喺個腦入邊嘅。因為我覺得好神奇，人嘅記憶除咗視覺、聽覺，我覺得真正留喺腦入邊可以歷久常新，可以好多年嘅，反而係味覺。嗰個味覺係會代表咗你成個人生某個階段，係一種好深刻嘅符號嚟嘅。但係真係翻唔到去。到後來間唔中有時會偷偷地喺屋企嘗試去整。我亦都以前睇過我婆婆整嘅全個過程，你知道係落咗好靚嘅材料都好，你好努力去還原嗰樣嘢，個味道都係會有一啲區別嘅。有時有啲嘢冇咗就係冇咗，就翻唔到轉頭。我再都食唔翻嘅一個好簡單嘅食物。當時我已經自己一個人出嚟住，嗰次我係發燒。我突然之間又有好強烈嘅感覺，我好想食翻嗰個蒸水蛋，但係整出嚟係真係爭好遠，唔係嗰種味道。之後就經常整，跟住到最後有一次，我覺得好似啦，咁我自己喺屋企係食下，自己會流眼淚坐喺度，感覺好近又好似好遠。其實我最細個嘅時候，我係同婆婆一齊瞓嘅，咁我會攬住婆婆瞓，係嗰種好溫暖、好安樂㗎。雖然有啲小朋友會覺得，即係老人咪有時會搽啲風油精啊、啲藥油嗰啲味啊咁，但係嗰陣時我記得我好鍾意枕埋我婆婆嘅枕頭㗎。我覺得婆婆嘅枕頭同埋枕巾係一種好親切嘅味道嚟嘅。幾唔想瞓覺都好，我挨埋響聞住嗰陣味，我就覺得好安樂。所以我同我婆婆瞓覺，我係瞓得好冧。我婆婆走嘅時候，我係留起咗佢嘅枕巾，我唔捨得清。我仲用塑料袋包咗好多層，因為我好想留住嗰啲氣息。我知道唔係咁做嘅話，可能好快就散咗。我收咗好多年，我記得我中學嘅叛逆期咧，真係好叛逆噶，即係當時成績係麻麻地。我婆婆係好語重心長咁同我講，佢話我對你咧就只有一個心願，你將來一定要考到大學，考間好嘅大學。佢話你爸爸媽媽讀書都好叻，你唔可以失禮佢噶，你一定要俾心機咁。得啦，是但啦，求其啦咁。但係卒之我婆走嘅時候，
我係突然間發覺一個咁錫自己嘅人，係永遠離開自己。我冇咗，我又再都見佢唔到。佢一路咁照顧我，為我付出咁多，但係我諗翻，我係冇回報過啲乜嘢俾佢。即係我曾經好天真咁覺得我婆會永遠存在嘅，係等我讀完大學，等我出嚟工作，我搵到錢，我孝敬佢。但我估唔到係喺我仲未有能力嘅時候，佢就走咗。所以我好瘋狂去溫書，去到好盡，好認真去做呢樣嘢。我知道我應承咗我婆婆嘅嘢，我一定要做到，無論如何我要做到。到最後高考出嚟，我係第一志願，而且分數全部都超咗美院收呢個新生嘅標準。560幾個考生，我個班成個級係收20個人，係所有老師都刮目相看。但我最開心嘅係嗰一年，我返鄉下拜山，我係好有底氣咁同我婆婆講：我婆，我考到啦，我冇令你失望，我考到最好嘅美術專業嘅學校，最好嘅專業，我做到咗。我都相信我婆聽到我講呢個消息，佢應該會好開心。